喺我哋追求咁多嘅事物上邊，愛係最難捉摸嘅。當我哋認定咗愛嘅時候，我哋知道佢係擺咗喺中間。但係如果我將愛擺喺上邊，而將另外一張擺喺下邊嘅話，咁好容易你會知道，以為上面嗰張就係愛，但係愛已經去咗下邊嗰張度啦。我哋可以再試多一次，愛喺中間。如果我將佢擺喺最上邊，將中間嘅擺返喺下邊，咁愛喺邊張牌上邊呢？而我哋以為喺最高嗰張，其實佢已經落咗最低啦。愛真係冇咁容易可以捉摸，但係如果我哋對愛畫低一個印記，然後我哋再將佢擺喺兩隻牌嘅中間，當然我哋認為愛就一定唔會走失，但係好多時候我哋愛嘅印記會擺錯咗。當我哋有兩張有愛的印記嘅牌嘅時候，究竟邊一張先至有愛嘅呢？當我哋抹去其中一張牌嘅印記之後，我哋發覺愛亦都遷移咗啦。原來愛嘅印記都唔係咁容易捉摸㗎。當我哋將愛嘅印記擺返喺副牌嘅入邊，而且仲同其他牌相反咁擺，咁愛就一定唔會走失。當然愛唔會走失，但係愛嘅印記唔見咗啦。原來愛嘅印記都係難以捉摸嘅。喺我哋身邊可能有好多嘅愛喺度，究竟我哋能唔能夠去認清楚佢哋呢？